日男釣手表演呢個拇指戲法。哇，有啊！喂，我哋又嚟到呢個南丫島榕樹灣嗰邊。今日因為天氣真係好差，話有暴雨，但係而家呢一刻咧又幾舒服，有啲風同埋冇乜雨。今朝都落過嘅，所以我哋嚟到呢度咧，就因為呢度咧有得避雨嘅，後邊有個艇。咁我哋其實喺榕樹灣碼頭對出少少嘅啫。你睇下女釣手已經準備晒啲嘢㗎啦。咦，仲有啲木花添。咁我哋會釣一陣嘅，睇下轉頭會唔會落雨啦，再睇下點樣樣啦。今日都攞晒啲釣魚裝備過嚟啦，準備如前，安全最重要啊！多謝有位師兄提我哋話小心雷暴，雷暴嘅話最好避一避，釣魚啫，唔想死啊！好啦，再講啦。今日男釣手表演呢個拇指戲法，正唔正啊？呢個係啦，呢個就係傳統嘅彈家舞。呢條繩有啲 fancy 啊！我哋遲啲會改裝下㗎啦，呢個係。咁呢個咧有趣嘅，我希望轉頭咧就落雨嘅時候咧試下，係咪真係防到雨咯？我估應該係可以防雨嘅，同埋佢呢個設計幾得意喎。佢話呢個咧係防止撞到個船頂喎，呢個高咗出嚟嘅話，呢個設計係咁樣。當然我哋而家冇啦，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傳統嘅彈家舞。我哋傳統，用我哋。好，女釣手已經開始啦。睇下，我而家去前面呢個位先。呢個位正。由細歐開始試探下呢度釣點嘅情況先。7個 gram 嘅魚，開始先。哇，有啊！喂，哇，重！哇，好大條啊！哇，有，佢釣手有啦。咩嚟㗎？喂，射送。黐線！哇，好大條啊！哇！
哇！呢個好大條啊，好大條啊！哇！個土係橙色㗎，呢條係石屎，冇錯。如果個土係橙色嘅話，係石屎。係啦，呢條啫就應該係石屎啊。落翻個 credit 俾亞洲釣魚人。打聲，嚟，睇下條魚，睇下條魚。好鬼重啊！頭先咧拉上嚟咧，幾肥喎呢個。仲以為係啲咩嚟嘅添？肥喎，幾肥，成個手掌咁大咧。好，我去攞啲水先，你 hold 住先啊。280 280 gram，燈都跌埋落去，黐線！女釣手終於開咗齋啦，一條石蟲。咁我而家咧就嚟呢度裝水，嚟啦！又係男釣手裝水嘅時候啦。呢條裝水都 OK 喎，而家退潮，呢度上線定一頂先。OK， 翻歸，哇，都幾重啊！裝多啲水啦，轉頭可能仲有魚食。發生咩事啊？張凳都碌埋落去，想點啊？好放，佢唔會跳喎呢隻，佢係好沉重。佢唔同嗰啲班嗰啲咧，會跳到咧。係，好，掂啊 ！Yeah，yeah。上嚟嗰陣咧，成日卡喺嗰啲石罅，搞咩啊你？喂，真係好似遮到魚嘅喎。我話我去整頓完嗰條石蟲之後，去釣魚女釣手竟然同我講話加油喎。點解硬係覺得有啲哽耳？我嚟啦！有，喂。
隻狗仔。今日冇同我講早晨喎，反而講 afternoon。OK 啊，好高興見到你啊！好，拜拜。哇，有啊有。有。哇，係烏絲，哇大條啲嘅烏絲，哇，烏絲啊大條啲嘅呢個，哇真係，哇又有啦，嚟，睇下，哇烏絲，頭先係點啊？一掟落去就有啦，係啊冇幾耐喎，呢個 size 都唔錯，係好嫩口啊好。Yeah， 兩條，哇口未完就兩條。你睇而家個天氣，微雨咁樣，但係又幾好釣喎。而家啲潮水咧又翻返嚟喎。而家好啦，你有 friend 啊？佢會一齊玩啦！點啊？哦，咦？佢今日冇跳起喎。你唔食夠蝦啊？嬲！好，最後半個鐘。有啊喂！又係佢啊喂！點啊想？哪膠啊 ？Pacific Magoo。OK， 又係你。我唔要啦。哇！好正啊！如果大條啲就正。好，咁我哋走啦。今日嘅成績都唔錯，有一條石蟲，一條烏絲斑，手掌咁大，石蟲都幾肥啊，係應該係石獅，係 yeah。好啦，全球女釣手今日又釣咗條麥酷 ，OK， 但係太細啦。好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係啊，車落去。黐落去。